我哋入門可以睇到啦，咁呢個99平方其實添仔覺得係比較適合改善型，即係我哋稍微有3個人住嘅一個家庭咧，可以嚟選擇嘅。咁我哋入嚟可以見到啦，佢嘅戶型咧其實做嘅南北對流嘅。咁我哋入門呢邊可以望到右手邊咧，佢有個細個飄台喺度，跟住咧有個窗喺度嘅。咁呢個窗嘅話咧，可以作為通風或者採光嚟用就 O K 噶啦。跟住我哋入門咧，可以見到我哋門後邊呢個位置左手邊呢度咧，其實佢係有個衛生間喺度嘅。咁呢個衛生間咧就唔係做個3段式啦，就夾埋一嚿嘅。可以見到啦，我哋嘅星盤馬桶同埋個淋浴區就會分開嘅。咁都係做咗乾濕分離俾到大家。同樣呢邊有個窗係屬於個明窗咁呢個衛生間咧係屬於一個明衛嚟嘅咁3件套嚟講，呢個洗手間咧就唔算得好大噶啦。咁可以睇到啦，成個戶型嘅話咧，佢係有4房單位嘅。首先我哋先講下客廳同埋廚房單位先，跟住再嚟同大家講翻個房間係點樣情況下。首先講下個廚房先。咁廚房嘅話咧，發展商都做咗個大嘅 U 型廚房俾大家嘅，而且個空間睇落有翻1.2米嘅個開間俾到大家嘅。咁呢個空間嚟操作嘅話咧，其實都唔會覺得逼嘅。咁呢個位置咧，擺咗個雙開門嘅雪櫃位俾大家。咁同樣呢個門咧都係做咗個半開放式嘅推拉趟門俾到大家嘅。咁餐廳位嘅話咧，就係呢個廚房做出嚟少少呢個空間。呢度咧可以擺翻張4人到6人台都完全冇問題嘅。咁生活露台咧就係同我哋嘅餐廳呢度有個趟門隔開少少嘅。咁呢度現時嘅話咧，發展商係做咗個封窗俾大家睇。咁我到時交標嘅時候咧係冇呢個窗嘅，就唔會話封窗嘅。咁呢個地方嘅話咧，我哋作為一個功能區使用就 O K 噶啦。將洗衣機同埋烘乾機擺呢個位置。咁上面呢度咧，其實你想做星盤都冇問題嘅。咁呢個空間嚟講嘅話咧，我哋作為一個晾衣區，3個人嘅衫、4個人嘅衫，其實都 O K 嘅呢個空間。咁客廳嘅話咧，同大家講下。咁客廳嘅話咧，發展商呢個樣板間係將呢個房間，即係有間房嘅，將個牆咧就剝咗佢嘅。咁呢個空間嚟講嘅話咧，其實如果剝咗牆會顯得更加舒服啲，係嘛？大家睇到剝咗牆之後咧，呢個空間足係去到6米差唔多咁樣一個開間啦，非常之舒服嚇。如果將呢個客廳嘅一個陽台都將佢拆咗佢封埋窗嘅話咧，咁我哋成個客廳開間，其實咁樣計落嚟嘅話咧，係非常之舒服噶啦，去到差唔多有40個房咁多俾大家使用，係咪先？咁呢個客廳嘅話咧，我覺得按照咁樣設計嚟講都冇問題嘅。OK， 跟住我哋講下第一間房先啦。咁呢間房啱先都講咗啦，佢係剝咗佢嘅。咁如果唔剝嘅話咧，大概其實就係2.8米左右嘅開間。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如果唔剝，你擺翻張1.5米床，就其實就 OK 噶啦。採光窗一樣都係俾到大家嘅。咁中間呢個地方咧，實體牆唔拆得嘅，所以如果我哋係剝咗呢個房間嚟做客廳一齊做埋佢嘅話咧，咁呢個位置佢係因為有實體牆唔拆得，所以呢度咧有個隔開少少，咁其實都唔會影響嘅。因為呢個地方咧可以做一個茶台，見到示範單位都擺咗張茶台喺度，而且呢個地方咧都做咗個坐席喺度，呢個飄台嚟嘅，做咗個坐席，咁閒時咧坐喺度傾下偈都冇問題嘅。好嘛，跟住我哋入嚟睡眠區域睇翻第2間房先。OK， 我哋嚟睇第2間房啦。咁第2間房嘅話咧，可以睇到呢個空間其實都唔算細嘅。雖然話有飄台位，但係我哋做翻榻米嘅話咧，其實呢個空間就好闊下噶啦。呢張床有翻1.5米床，跟住空間咧仲有咁大嘅位置。衣櫃咧可以擺喺呢個位置，或者係將個衣櫃咧做翻係我哋入門嘅呢幅牆呢度，都係冇問題嘅。跟住嚟睇翻第3間房啦。咁呢間房嘅話咧，其實比較細啲噶啦。咁如果係有細路仔嘅家庭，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使用；如果冇嘅話咧，可以作為一個功能室。類似於我哋中意打麻雀可以擺麻雀台喺度，或者係做翻其他功能。好似呢個地方咧做瑜伽都幾唔錯下嘅，空間上嚟講都 OK 足夠嘅。最後嚟睇翻主人房呢度啦。咁主人房嘅話咧，佢有個套房嚟嘅。咁主人房呢度咧擺到張2米大床，都做到3邊落床位俾大家嘅。咁飄台呢個地方佢就冇剝嘅。咁呢度咧，我見到啦，擺咗2米大床之後咧，空間3邊落床位。咁呢個空間咧係做一個梳妝台使用。咁呢邊咧仲做到衣櫃，留咗空間俾大家做衣櫃嘅。空間上咧非常之 OK 啊！99方嘅主人房咧，仲有咁大嘅空間俾大家使用。最後睇下主人房嘅衛生間，可以睇到呢個淋浴區嘅空間其實係比客廳衛生間咧多咗差唔多15公分出嚟㗎啦。咁成個開間嚟講嘅話咧，會比客廳嘅一個衛生間使用起身會更加舒服。馬桶位同埋星盤都係做闊咗、做大咗，俾到大家嘅。咁主人房咧就主要都係
我哋主人嚟使用嘅，所以嘅話咧頻次咧會比客廳衞生間可能會多好多。做大少少咧都無可厚非嘅。咁呢個99方嘅單位咧，其實總價嚟講就係250萬到260萬之間就可以入手噶啦。咁呢個係適合我哋中意珠海呢個地方，而且人口比較多少少。咁呢個地方呢個單位嘅話咧，有中意嘅朋友去聯繫添仔過嚟啲實地睇樓。